嘅時候，咦，你已經行咗3、4啦，佢仲1、2喎，咁啊死啦！咁出嚟嗰個數碼就有混亂。當混亂嘅時候 ，DSP 就要估啦。佢行先定佢行後咧？估出嚟梗係假㗎啦。咁假嘅嘢當然啦，失真啊！我哋話真係。會唔會嗰陣時嘅設計反而好過你而家嗰個好似恩黐黐咁嘅腳座啊？咁佢話：誒，以前嗰個分體分音嘅效果咁好，點解你唔 keep 住擺下邊？咪正晒咯。咁但係咧，以前嗰個分音器嘅做法咧，就有一個缺點。咩缺點咧？就係咧。好，首先歡迎大家老友、亂友、發燒友嚟到呢個 Bowers & Wilkins 嘅呢個 sound room 啊，就參加我哋今次再一次嘅惺惺相惜嘅呢個聚會呢個惺惺相惜就好多 party 嘅，大家知啦有 audio technique 啦。咁今日咧就我頭先同一啲 partner 咧講過，今日其實個配搭咧係非常特別嘅。第一就有啲老友記啦星火就第一次同我哋做呢個惺惺相惜嘅。咁今日就總共3個 party 啦有我哋 B&W 啦，有星火啦，佢哋今日派出佢哋嘅一個好抵玩嘅東西Constellation 嘅前後級。然後咧仲有咧喺Front Source 咧就派出佢哋好堅嘅響晒到嘅一個 DCS 好多中意玩 digital 嘅嘢咧都知道 DCS 係好嘢嚟嘅。咁更加唔少得咧就係線材嘅提供啦。線材大家都知我哋中意用 Siltech 啦。咁3個 party 夾埋一齊咧，今日應該有一個幾好嘅聲嘅咁首先咧我介紹少少 B&W 噶。喺平日咧遇到一啲朋友仔或者有啲發燒友關於 B&W 嘅問題咧或者啲迷思咧，我就借呢個機會咧就解答一下。咁最近咧有個用開呢個第2代即係 D2 800嘅朋友問過我，佢話：喂 ，D2 800嗰個座好似好堅喎，即係好似成件事好似堅過呢個 D4 嘅腳座喎。因為咧 D2 嘅腳座咧係一個4方形好厚身嘅腳座，睇落咧就好重嘅，其實實際上都好重嘅唔係得個樣。咁會唔會嗰陣時嘅設計反而好過你而家嗰個好似恩黐黐咁嘅腳座啊？其實我哋嗰啲設計師咧就希望咧將個分音器咧做到有呢個分體式分音器嗰個效果。咁我哋諗咧就無謂整個箱擺喺後邊有條線楞咁肉酸啦。咁就諗到將個座咧4方形裏邊偷空咗，就將嗰啲capacitor 嗰啲電感電咗啲就擺喺裏邊。咁咧就有一個分體 crossover 嘅效果。咁但係而家咧，因為呢個腳座咧，你點解見到佢做薄咗咧？就係個分音器咧已經冇擺喺裏邊啦。咁佢話：誒，以前嗰個分體分音嘅效果咁好，點解你唔 keep 住擺下邊？咪正晒咯。咁但係咧，以前嗰個分音器嘅做法咧就有一個缺點。咩缺點咧？就係咧，因為個分音器喺地下。咁如果你要將個 signal 咧擺到去個 tweeter 度咧，咁你要走條線咧就非常之遠啦。嗱，佢最遠嘅部分咧，反而係 tweeter 同中音呢個問題嚟啦。因為 tweeter 同中音咧，我哋所有定位或者最多樂器產生嘅中音咧，都喺呢2個地方嚟嘅。咁如果我哋條 path 拉長咗咧，唔多唔少咧，都對佢嘅信號咧有少少損失嘅。咁所以而家咧，我哋啲工程師咧就諗到同樣係一個分體式嘅 crossover， 但係就將佢擺咗喺背脊呢個位。其實背脊呢個位你見到呢個散熱器部分咧，裏邊就係個分音器嚟嘅。佢其實基本上係間咗間房出嚟咧，俾佢呢個散熱器咧係做一個分音器嘅部分。咁呢個好處咧就比以前嗰個好多啦。第一，佢譬如高頻同埋中頻個分音器咧，就直接喺佢嘅單元後邊呢個上邊呢個位。咁低頻嗰個分音器咧就係接近底部呢個位。咁所以條 path 咧 signal path 咧就會短好多啦。咁你聽出嚟嘅中高音咧就比以前咧就會大大改善咗。有時大家唔好睇少啲小改善，幾個小改善咧夾埋一齊咧就有一個咧令你意想不到嘅效果啦。咁但係你話
咁下邊嗰個底座位，咁同以前比較，其實會唔會都係差啲啊？其實就一定唔會，因為以前個底座咧，佢下邊有4個轆嘅。咁大家知，如果隻喇叭有4個轆喺下邊，如果佢播一啲好爆棚嘅嘢嘅時候咧，佢自己企唔穩咧，出嚟嘅爆棚嘅東西咧就會差啲啦。咁以前我哋會點做咧？你就要咧將呢隻喇叭咧，將佢撲轉90度，咁咧就會有一套釘，嗰套釘要另外買幾千蚊嘅。咁咧就會要將幾個轆咧扭咗出嚟，然後咧就安翻嗰套釘落去。但係有問題嚟啦，你擺好位先可以落釘㗎。但係擺好位之後，將佢再撲轉，再翻上嚟嘅時候，就可能唔係你想聽嗰個位置啊，真係可能有少少分差。但係落咗釘之後，你想拱佢又拱唔喐喎，因為已經即係釘死咗啦。雖然唔係特釘嗰種釘啊，咁所以而家呢個呢個改善就好好啦。第一咧，你如果定咗位之後咧，佢個釘咧你唔使喐嗰對喇叭任何位置，只係喺下邊咧有個螺旋嘅位，你將個旋旋咗出嚟，佢就會慢慢降落嚟咧，就頂住個地下，就會好穩陣。第二個位就唔會改變。咁但係你話，如果我未擺好位嘅時候，又落釘，咪好唔係幾好咯咁啊？咁我哋仲有一個咧 stopper 喺後邊嘅，你見有2個窿。咁咧你可以咧暫時性咧，即係擺到咁上下位，但係聽日又想繼續擺過咧，又唔想咗個位咧，你就可以落2個 stopper，將佢暫時固定位置，又可以聽下效果。如果你真係覺得100%啱位咧，先至旋扭嗰個釘出嚟。咁所以而家嗰個底座咧，其實係經過一個咧engineer 們嘅一啲深思熟慮咧，先有演變成今時今日呢個咁嘅做法嘅。咁所以 B&W 咧，其實係一個咧，即係我哋叫一個即係 learning organisation 啦嚇，係一個不斷學習、不斷將自己改進嘅一間公司嚟嘅。咁所以咧，你哋唔使擔心，即係譬如我呢個新嘅產品出新嘅generation 嘅時候，會唔會個木皮改咗就話俾你聽改善咗啊？就唔會嘅。通常佢哋咧就會有啲真正嘅科技上嘅改善，先至出咗個新嘅一代出嚟嘅。咁所以咧呢個 signature 咧同 D4 普通版本咧，其實係一個幾明顯嘅聲音上嘅分別嘅。咁我又唔想阻咁多大家時間啦，因為咧星火嘅阿 Ken Sir 咧又要有同大家分享一啲咧佢哋一啲器材上一啲獨到嘅技術咁睇大家咧今日聽起上嚟咧就一路諗下個技術帶嚟啲咩效果，一路聽咧優美嘅音樂啦歡迎Ken Sir。嗱你見到咧前面好多嚿機啦，咁其實今次呢個 show 咧就用咗上面3嚿啦，依嚿同埋呢2嚿啦，分開兩個部分去講。依家先講個音源先啦，因為今次嘅音源咧，我哋係用 DCS 嘅 Rossini 系列嘅。咁其實 Rossini 系列咧就分2個 model， 一個型號咧就冚唪唥裝晒喺個 CD 裏邊嘅，串流啦、解碼啦、CD 啦，冚唪唥就一體化。咁而今次咧就用我哋俗稱叫3件頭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個解碼、升頻、串流。咁而中間呢一嚿咧就轉盤，嗰邊薄薄嗰嚿咧就個時鐘啊 Master Clock。咁而 DCS 咧，我諗好多玩家都大概都知道係一個咩品牌啦，或者係我冚起啲啦，即係溫故知新，大家再聽一聽一啲小故事啦。咁 DCS 原身咧，佢哋嗰班團隊咧就係軍隊嚟嘅，係做空軍軍事。咁啊負責乜嘢咧？就係空軍嘅戰機裏邊嘅雷達系統、數碼模擬轉移嘅個信號做數碼解碼嘅。咁咧服役期間咧就最多用喺嘅技術就擺咗喺隻垂直升降嗰隻飛機度。我諗有啲睇以前阿諾舒華辛尼加嗰套片你要見過啦。咁退役之後咧，咁咧就齊出咗嚟就搞音響啦。咁就當然啦，佢哋嗰陣時我係冇分民用呢樣嘢嘅，主要咧就係去做 professional 啦，真正錄音室裏邊嘅系統啦。咁差唔多依家叫做我哋話頂班啲嘅錄音室系統裏邊一定有 DCS 嘅系統擺咗裏邊嘅，因為佢嘅解碼咧喺業界裏邊咧基本上咧手一指嘅。
咁當然啦，擺翻屋企咧，我諗你都唔會覺得係會襯唔起你套系統嘅。咁嗱，佢最出名幾樣嘢咧，第一樣嘢佢個 DAC。咁啊 DAC 咧，佢哋自己自創咗一個叫 Ring DAC 嘅系統。咁啊大陸咧就叫環形嘅數碼模擬轉換器。咁呢個有咩特別咧？因為坊間裏邊咧，通常我哋叫解碼 DAC 咧，都係一個 chipset 嚟嘅。咁亦都係有啲公司專門出嚟賣俾一啲成品嘅。咁譬如 CD 機裏邊嗰套解碼系統咧叫 chipset 啦。咁有好多外置嘅解碼咧，都係用呢啲成品嘅。譬如有啲叫歐洲嘅 chips 啊、EZS chips 啊，或者係 Crystal 啊呢啲。咁啊以前舊款舊一脱咧，阿爺嗰個年代就用啲硬 IC 去做嘅，就會。咁但係呢啲咧就需要寫軟件擺落去嘅，以前就燒死咗嘅。而家後期呢啲 ESS chip 咧，因為方便去生產，通常就一啲電腦公司係寫一啲程式擺落去。咁通常裏邊咧就要 ready 咗30個 channel，任你擺啲咩落去啦。你可以入 true balance 嘅數碼轉換又得，或者普通嘅模擬轉換又得。咁但係佢呢個咧 Ring DAC 咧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唔係一粒 chips 嚟嘅，佢係一塊底板嚟嘅。咁基本上呢樣做法咧就係以前應該話依家都係咁做，軍事裏邊嘅做法。因為軍事裏邊所有嘅器材都應該可以耐用，同埋可以維修到嘅。即係淋咗水落去咧，你可以維修翻呢個系統嘅，你用得翻嘅。咁啊，亦都係可持續性嘅，即係你更換咗啲嘢咧，有 upgrade 咗佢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個概念啦。另外咧就係佢新版本咧，佢係有個 APEC 嘅技術嘅。舊版同新版 APEC 嘅技術咧係啲乜嘢咧？就不論係佢個 Ring DAC 嘅硬件啦，咁同埋軟件嘅提升啦，輸出輸入嘅部分嗰個硬件啦，咁啊全部都提升咗嘅。如果係以前冇 APEC 嘅版本，同依家有新 APEC 嘅版本比較嘅話咧，可以話唔好話幾多個 percent 唔同啊。新嘅 APEC 咧同舊嘅加埋中都唔夠新嘅 APEC 咧好聲嘅。所以 upgrade 佢係好抵玩嘅。咁另外一樣升頻啦，升頻亦都係佢DCS 嘅公司裏邊一個好巴閉嘅技術。因為點解依家講升頻，其實讓個個牌子有升頻㗎啦，點會巴閉啫？咁其實升頻咧係由 DCS 開始嘅。咁最早期啦，2496啦。咁當佢哋第一次發布2496嘅時候咧，全世界都笑佢升咩頻啫？我直接轉換咪得咯，唔靚嘅，你升咗佢做乜鬼啊？咁經過時日嘅洗禮之後，今時今日我諗數落去冇一部機咧裏邊係冇升頻嘅，冇一個解碼冇升頻，有啲甚至乎硬升咗你都唔知嘅。即係譬如 CD 機裏邊咧，呢部 CD 機係24192嘅啦，已經定咗嘅。你擺普通 CD 落44.1咧，佢都係24192出翻嚟嘅，都咁樣解嘅。咁亦證明一樣嘢，升頻嘅重要性，即係等於一個掃描咧，我叫 high resolution 啦。咁而佢嘅升頻咧就唔係限於幾多32、368或者係768，唔係。咁佢好得意嘅，如果你 download 佢嘅 Apps 咧去 control 轉換佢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升頻咧係 DSD 同埋 DSC 乘2，即係 double 一個 DSD 嘅規格。咁同埋 DXD 就 overstream 啦，即係幾多咁佢唔會講嘅。咁但係咧個分別都幾大嘅。解碼啦，咁同有串流。串流今時今日係好方便嘅。點解要玩串流咧？因為實在太方便啦。即係基本上俾幾廿蚊月費 join 啊 Spotify 啦、Tidal 啦、Cuba 啦，或者其他有啲網上嘅音樂平台，你就可以得到一個好靚嘅效果。當然啦，啲音樂平台佢哋嘅音源喺邊度嚟咧？都係唱片公司嚟嘅。咁但係如果你玩緊嘅串流機出嚟嘅效果同 CD 相差得好遠嘅話咧，咁即係意味住一樣嘢，你個解碼唔係好掂。咁你需要要求高啲嘅話，你需要更換咗佢啦。咁另外 Ring DAC 亦都有個好處就係佢個對比，大家係360度嘅對應嘅。舊嘅音樂 file 同新嘅音樂 file 對出嚟咧係冇乜大分別嘅，即係唔會話播某一啲 file 零舍好聲，
播某啲花零舍衰聲嘅，冇呢樣嘢。因為過往經驗就係我買部新嘅 CD 機，聽啲新嘅錄音咧好鬼好聲，聽啲舊嘅錄音就好唔好聲。咁好啦，呢個source 咧就靠呢個啦。咁呢個就唔使點講啦，呢個因為佢因為轉盤嚟嘅啫。咁 SACD CD， 如果你仍然擁有啲靚版本嘅 CD 咧，咁呢個最容易得到好聲嘅地方嚟嘅。甚至乎草哥介紹嘅玻璃 CD 啊，咁越靚嘅音源咧轉盤咧播玻璃 CD 係越靚聲嘅嚇。咁嗰邊嗰個咧就係個 clock 啦，即係我哋話時鐘。呢個咧就好多牌子嘅機咧，只要係達到專業級數咧，佢一定係外置時鐘嘅。因為外置時鐘可以對晒你所有嘅硬件嘅事物，全部對晒。因為佢有佢做嘢，佢有佢做嘢。大家開始個起步嗰下唔係嘭咁開槍咁就一齊走啊！咁梗有快慢嘅。咁有快慢嘅時候咧，就造成有啲嘢jitter啊，有啲唔對嘅地方出嚟嘅，咁就變咗咧解嘅時候，咦？你已經行咗3、4啦，佢仲1、2喎，咁啊死啦！咁出嚟嗰個數碼就有混亂。當混亂嘅時候 ，DSP 就要估啦。佢行先定佢行後咧？估出嚟梗係假㗎啦。咁假嘅嘢當然啦，失真啦。我哋話齋。咁啊 clock 係會將個原始最起始嗰個齒音係對正晒，即係等於扭個 focus 嘅流影相，將佢扭準咗。扭準咗之後，當然啦，水落石出咯。冇咗佢咪鬆啲咯。當你有同冇比較嘅時候咧，好大反應。如果係呢類型嘅機，我好建議你加翻個 clock 嚇，咁會靚聲好多嘅。好啦，咁啊，其實有一樣嘢咧，我有啲係同阿 Martin 學嘅。點解咧？佢話發燒友咧係好中意兩個琴嘅，一個就小提琴係咪？第二個係蔡琴啦。係咁啊，佢話咁啊，蔡琴咯，哇，機遇咯啊！而家唔使問㗎，全部都係玻璃 CD 嚟㗎啦。嘅嗰個係大家好熟嘅《月光小夜曲》。以前咧啲人就中意數田雞嘅。喂，阿珍啊，我係田雞啊。啊，咁咪大家即管有時間，陣佢播出嚟數下，我聽有幾多隻。走進了愛的光芒，好像今晚月亮一月光。你見到呢個盒仔咁啊，其實500瓦一件，8鵪計。咁吹啲嘅喇叭，你覺得咦都夠幾夠？問下你哋先，頂唔頂得順古樂啊？係快啲嘅呢個。聽講你係喇叭實數，聽講你係喇叭實數。